thank you。呢啲多謝，呢啲都係我啲係咪同屆㗎？我哋點解佢靚咁多嘅？佢保養得好啊！其實好高興今日喺度見到大家。嗱，除咗頭先啲歡呼聲，其實係唔夠嘅，大佬我嘥咗2日時間準備呢樣嘢，呢個 show 嘅，起碼俾啲吹口哨，吹口哨得唔得啊？嗱，如果你哋咁啊，我以為你柴台啊，我想吹口哨，得唔得啊？吹口哨得唔得啊？吹口哨冇人識吹。我係咪吹得好靚呢？喂，唔係假㗎，真㗎。係啦，好多謝 ，thank you， 多謝。好高興呢，1年1度我哋又喺度見面啦。舊年我記得我哋用財籌館個晚會呢，就喺真係講起嚟都大吉利是，係喺清明嗰一日喺怡保嗰度做。嗱，其實即係等於收花，唔該。呢個都係我個同學，佢早我好多屆，因為佢係姓朱嘅。其實收花咧，頭先講起清明係嘛？其實我人哋送花俾我咧，我有幾個月唔收花㗎。4月幾啦？4月幾係清明啊嘛。跟住而家呢個月份，唐人7月啦，跟住仲有9月。咩？紅毛人就10月，唐人9月係重九嚟㗎嘛，我都唔收花。9月初9係重九，重陽節，所以我都唔收花。咁母親節當然收啦，係嘛？所以頭先第一扎花送俾我嗰位男士，佢仲嘴咗我一啖，幾無辜啦我。本嚟諗住保持翻嗰個初吻，睇下邊個今晚有邊位男士肯捐錢，我就俾佢嘴一啖嘅。而家冇咗呢條啦，頭先嗰個人去咗邊啊？罰佢啦，啱唔啱？好，頭先唱咗嗰首咧就係梅艷芳嘅一首《飛躍舞台》。梅艷芳係我偶像，我成日